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Carrie 啊，溫哥華嘅地產經紀。咁我哋今日咧又翻嚟 Griffith District 呢度咧，同大家分享一下咧兩樣嘢嘅。咁一個咧就係賣屋心得啦。我哋咧啱啱咧就喺3557 Sawmill 呢一座樓咧，年初掛嘅牌，跟住1個月左右收到 accepted offer 啦。咁然後依家4月頭咧就交房啦。咁同時咧都要準備咧另一間 listing 咧就喺對面大廈3538 Sawmill。咁咧就係有一個都係2房，而且呢個單位係有河景嘅。咁我哋準備緊做 staging 啦，咁然後咧 stage 完之後咧就會同大家咧去分享咧，佢係一個幾靚嘅單位咧，2房2次我哋掛牌出手中啦。咁同埋我哋喺 Griffith District 咧，其實咧都做唔少 transaction 嘅。上一次同大家拍片分享嘅咧，就直頭咧就喺遠少少嗰邊嘅咧，就係嗰個係Paradigm 前面嗰座樓。咁咧就係有一個7樓嘅河景單位，喺舊年呢個時候賣咗嘅。咁我哋又會回顧下啦，呢1年以嚟嘅樓市發生咗啲咩啦？喺 Griffith District 嘅話咧，到底呢個樓價係升肯定跌咗㗎啦。但係原來 Griffith District 我都發現咧係 compare to 譬如話 Metro 啊、Brentwood 啊個價咧都算 hold 得 OK 嘅。咁因為呢邊始終係一個幾舒服嘅社區啦。我一望住 Sushi Brewer， 我仲記得舊年嗰條片咧，我哋好似係拍完河邊就過嚟食嘢添。係咪啊？係咯，嗰座樓就係 Paradigm， 我哋唔係呢個前面嗰度。哎呀，滴水啊！我哋仲好似拍咗個租盤同大家分享，我記得係啦，都幾多下，有啲混亂啊。好，而家我哋上去睇下交吉片先，即係呢個分享下呢個售出嘅記錄啦。單位號碼808，我哋喺8樓個高度，個 building 咧3557 Sawmill 咧就叫 One Town Centre。咁喺 Griffith District 裏邊咧比較早少少交咗嘅一批，咁就2018年交吉嘅。咁佢呢個單位嘅尺數咧就係950尺左右，2房2次啦，仲有一個釘嘅。咁而售出價咧就係77萬5啦。咁我哋呢個 listing 咧其實喺年初啦1月中1月頭嘅時候掛牌嘅。咁啊未有機會同大家咧喺 YouTube 分享咧，其實好大嘅原因係當時我哋仲喺香港啦，咁就我哋團隊就搞掂下啲 staging 啊，然後拎出嚟賣啦。咁好快1個月內就已經收到咗 offer 啦。咁當時仲係農曆新年之前咁樣嘅。咁然後依家就交吉咧就清空晒啦。咁所以而家大家見到嘅咧就係冇 staging 之後吉屋嘅效果啦。咁但係如果大家睇翻啲相啊啲片嘅話，之前咧咁其實呢個 stage 咧放咗 sofa 啦，後邊放餐台嘅話咧個感覺都唔錯嘅。咁呢個單位嘅話咧優缺點咧其實都幾明顯嘅。優點咧就係因為咧我哋 Town Centre 呢一個 building 啊，如果各位係買家，你對 Griffith District 有興趣買樓嘅朋友咧，咁你都可以留意啦。咁當你係買翻舊少少嘅 building 18年咧，價位會比較吸引，因為我哋嚟緊咧去做一個新嘅 listing 啦。我哋下一條片或者同大家分享咧，就係前邊嗰座 building 啦，會新翻少少，同埋有河景啦，咁咪會貴啲啦。咁但係後排都唔一定係無可取之處嘅喎。好似呢個單位佢最大嘅優點咧，佢放翻北邊同埋西邊咧，佢喺 Marine Drive 前面就有一批嘅樹景嘅。咁所以你坐喺度睇咧，中意綠色嘅朋友嘅話咧都幾啱嘅。咁另外當然有朋友會擔心啊，車聲會唔會好大啦？咁但係好似我哋而家拍片嘅話 Marine Drive 呢邊咧，呢個位雖然繁忙，但係呢邊嘅雙層玻璃隔音做得好好，喺單位裏面係聽唔到嘅。出露台咧就可能會聽到聲啦。而且地理位置其實好方便嘅。我哋呢度咧一落去啊，啱啱門口，喂，你點解冇跟住過？你走得咁快？Sorry， 咁我哋呢個單位咧一落去已經係 Griffith District 最中心嗰條Sawmill Crescent， 咁咧就上次食嘅 Sushi Brewer 啦、Safeway 啦、唔係 Safe on Food 啦、買餸啦，所有嘢就最近呢個位啦。咁反而好似我哋之前咧嗰陣時拍701嗰個河景單位係嗰座 building， 我第一醒唔起個名啦。咁新啲嘅，但係佢哋咧就更加再 chill 呢個 location， 就係望河景少啲嘢。不過咧佢哋行翻入嚟 Town Centre 食嘢咧，又需要啲 walking distance 啦。咁所以就係睇你 even 喺 Griffith District 裏面，我哋揀樓咧都可以睇下你想係揀方便啦，定係河景中意遠啲咁樣啦，好多 options 嘅。好，咁我哋行埋呢個單位先啦。我哋啱啱睇咗廚房啦，咁因為賣咗盤，我哋就唔開晒啲櫃桶啦，但係都好實用嘅，大嘅中度，呢度可以坐2-3個人。前面一個好闊落嘅客廳位，呢邊係打橫嘅飯廳位。咁跟住咧，呢邊咧就去房間嘅。呢個房咧就完全咧向北邊啦，咁啊望翻啲樹景為主嘅，係啦。咁跟住之後咧，去到呢一邊咧就係主人房，中間呢度可以開埋俾大家睇，就 laundry 放喺呢個中間位都好方便嘅。好，咁然後呢度咧就係主人房啦。主人房咧就會向翻內街，所以會靜啲嘅。而且佢嗰座 building 因為唔係4方啊，佢有少少即係
出入咁樣嘅曲線咧，咁喺呢個位咧，你會望翻出去咧。雖然我哋個高度睇唔到河景，但係都幾 open 嘅，啱啱好睇到前面嘅園景啦，同埋 even 咧佢中間呢個類似係會所定係 townhouse 呢個細嘅矮 building 嘅頂上面都會有生咗啲草嘅，咁所以都有啲 green space 睇下嘅。主人房而且大家可以見到係超級大嘅，佢呢度可以擺到 king size 啦。兩邊床頭櫃啦，呢邊咧對一個轉角衣櫃啦，呢度咧你仲可以再放化妝台啊，或者再做多組櫃都得嘅，所以大單位。咁跟住其實我印象中 Redford District 真係嗰個發展商 West Group 咧去做啲單位嘅時候都幾有趣。我記得我哋701嗰個前面嗰個單位咧，都係有好多啲角位，跟住業主擺咗好多啲 shelving 啊櫃啊。其實你如果係有心嘅話咧，可以用到好多空間，可以裝好多嘢嘅。咁呢個係主人房嘅廁所啦，簡簡單單嘅 three piece 啦。係 shower 企缸，係啦，咁呢邊咧門口行翻出去咧，唔算好多走廊位嚇，呢邊就洗手間啦，然後呢度咧有個釘呢個 entry closet， 咁個單位就完咗啦，咁950尺咧都尚算係實用嘅。好，咁咧呢一個就成交分享啦，咁啊希望幫到想買屋嘅朋友，你知道大概呢個價啦。而想買屋嘅朋友，如果你 walking around 咧，而家其實喺 Brentwood Metro、Redford District、Burquilla、Low Heath， 甚至 Richmond 呢個價咧都係差唔多噶啦，7字頭基本上一定有兩房。咁啊可能係細啲，或者可能樓層矮啲或者點樣啦，去到80頭嘅，好似我哋今日拍呢條片嘅時候，我哋啱啱尋日 accept 咗一個 offer 咧，喺Brentwood 嗰邊4433 Alaska 啦，我哋可能嚟緊都會再補拍一條片啦，咁嗰個都係80頭左右嘅價位啦。咁以前咧講緊係一定要坐底成90幾100萬兩房嘅時代咧，暫時過去，而家係個低谷位，所以都好適合買家咧周圍去睇下，你中意住咩 building 啊，新啲舊啲有冷氣咩區咁樣，好多 options 嘅。好，我哋而家準備去下一間啦。